名咧比較貼切一啲，都講唔定。咁究竟我哋今日嘅題目叫做存在與反思，或者存在的反思，究竟用邊一個咧？呢個我哋唔使喺處決定，由得大家咧，俾大家多咗一個選擇，就由你哋決定，究竟今日嘅演講叫做咩名？好啦，今日我如果要講，譬如話我話覺得比較貼切咧，叫做存在的反思。咁所謂存在的反思咧，亦即係話對人生在世，對人嘅存在，我哋進行反思。呢個咁嘅工作咧，或者呢一種咁嘅活動咧，係哲學上都叫做人生哲學嘅一個重要嘅環節嚟嘅。咁而我今日要講嘅咧，就係人生哲學。我自己平時喺演講嘅時候，通常我所講嘅內容咧，我諗有啲朋友都知道啦。主要咧就係講思考方法，有時咧講人生哲學。不過當我講人生哲學嘅時候，我講嘅係我自己以為嘅自己嘅人生哲學，而我從來咧就冇嘗試去講下人哋嘅人生哲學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就嘗試一下，唔係講我自己嘅，只係度唔係全部講我自己嘅人生哲學，而係我嘗試下講人哋嘅人生哲學。咁我究竟要講啲乜嘢嘅人生哲學咧？我嘗試下要講中國哲學裏邊嘅人生哲學，而中國哲學裏邊嘅人生哲學喺教書同埋演講嘅時候咧，從來冇講嘅。咁今次咧係第一次講。通常我哋第一次講，尤其是我哋第一次講喺公眾場合講咧，咁本來會係一啲好危險嘅事情嚟嘅。就係我哋，譬如我哋教過書嘅人都知道咧，我哋講一啲唔熟嘅題目咧，就好容易會唔一定講錯，而係唔知點講。講錯仲好啊，講錯有嘢講嘛，即係我有啲錯嘅嘢講。但係講下之後咧，就唔知有啲咩講咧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最弊。咁所以喺呢處，我如果要講一啲我唔熟習嘅嘢咧，咁我就將呢個咁樣嘅做法睇成係一種挑戰，同埋呢一種突破。嗱，當我話用挑戰同埋突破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寫出嚟，我就會用括號括住嘅。喺呢處咧，譬如我將啲聲音變少少啊，將表情變少少啊，即係挑戰或者突破咁樣啊。即係意思咧係，其實我係特登用呢兩個字。點解我用呢兩個字咧？因為我覺得呢兩個字咧，譬如我話係挑戰同突破嘅時候，可能咧呢啲咁嘅字眼係喺而家嘅知識分子甚至係一般人裏邊咧，係用到好濫嘅。即係譬如通常我哋訪問人嘅時候，或者係睇下報章雜誌咁樣啊。咁我哋成日會見到啲字眼嘅，就係譬如我哋話人生你覺得你要點樣？即係咩係你嘅理想啊？你點樣即係你人生嘅方向係點啊？你希望點樣啊？咁好多人嘅講法咧就係我哋要挑戰，同埋咧我要突破，同埋例如咧有啲人講咧就係話我咧係好熱愛我嘅人生嘅，好熱愛我嘅生命嘅。有啲人咧就係話咧我要追求真善美咁。咁呢啲咁嘅講法咧，譬如話熱愛人生，或者話追求真善美，或者話挑戰啊突破呢啲，我唔係話呢啲講法咧唔可以講，而係咧我猜想咧好多時候我哋咁樣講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唔係咁清楚自己究竟講啲咩嘢。譬如話熱愛我自己嘅生命咁啊，其實咁係咩意思咧？譬如有時我哋睇一啲訪問，嗰啲訪問咧就係被訪者咧係想表示佢自己嘅一個特色，譬如即係想表示佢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咁譬如佢話咧，我係一個熱愛我自己生命嘅人。嗱，當我同人咁講嘅時候，其實我唔係好知道佢講咗啲咩嘢，甚至我懷疑佢哋咁樣講嘅時候，佢究竟知唔知自己講啲咩嘢？嗱，我哋認真地諗一下，譬如我熱愛生命咁樣啊，喺我嘅理解裏邊咧，除咗嗰啲正在自殺或者要自殺嘅人之外咧，冇邊個唔叫做熱愛生命。如果我哋要知道點樣叫做熱愛生命咧，我哋又要知道點樣算做唔係熱愛生命。但係假如係咁嘅，假如所有冇去自殺嘅人，譬如我哋在座咁多位，咁我哋都可以叫做熱愛生命，或者幾乎我哋所碰到嘅人都可以叫做熱愛生命嘅時候咧，咁如果我哋話我係一個好熱愛生命嘅人，呢句話咧幾乎等於係話我係一個人。呢啲咁樣嘅講法，我好熱愛生命咁樣啊，或者我追求真善美呢啲咁嘅講法，我唔係話呢啲講法咧，我哋唔一定唔可以講。不過咧就係當某一啲講法變成一啲濫調之後咧，
我哋再講呢啲嘢嘅時候，再用啲濫調或者叫套語，甚至咧，我哋可以叫做一啲八股式嘅講法嚟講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就唔係咁能夠確實知道嗰啲講法究竟講咗啲咩嘢。咁而我自己覺得咧，就我自己嘅觀察嘅結果嚟睇咧，我覺得講中國哲學嘅人有好多，我冇話到全部，只要我冇話到全部咧，我就唔係得罪晒全部嘅人，我話有好多咁。咁所有嗰啲人都認為我唔係講佢嘅，因為我只係話有好多咁樣啊。就我所知道咧，有好多講中國哲學，特別係80歲以下嗰啲，講中國哲學嘅人咧，佢哋對中國哲學嘅講法咧，已經成為一種濫調。即是話咧，